媒就似乎唔係好有興趣去報導啊。咁但係咧，我都特別攞出嚟同大家提下咧，就係你發覺基督徒喺呢時候咧嗰個見證咧係對個居民係好有幫助。咁近年咧基督教其實喺香港嗰個嘅氣氛都即係可能有啲人比較負面啲啦。咁但係你喺呢啲事件嗰度呢，其實你睇到有好多基督徒呢都係好努力、好盡力咁樣去做嘅。咁我哋都係默默去做啦，希望即係透過我哋嗰個生命嘅見證呢，令到其他人呢係認識我哋背後嗰位神係愛我哋咁。咁我知你哋都係其中喺裏邊嘅。咁都感謝神俾我哋有咁樣嘅愛心。咁其實嗰個事件咧，慢慢都會有啲轉變㗎啦。最初咧，一定係啲好 urgent 啊，或者落去做義工啊，或者係啲好多物資嘅分發啊咁。咁通常大型嘅災難咧，最早期2-3個禮拜咧，都會係一啲咁樣嘅階段。咁然後咧就會變做一個即係長遠啲嘅支援啦。咁呢件事都應該逐步都會係變做一啲長遠啲嘅支援㗎啦。咁長遠嘅時候，唔知弟兄姊妹你哋有冇朋友係遇到今次嘅災難，或者你嘅朋友嘅朋友係遇到呢一次嘅災難？咁我自己都有一啲識嘅人呢，係喺嗰個事件嘅裏邊嘅。咁所以我自己都係特別去關心到佢哋嗰個情況係點啦。咁長遠究竟會係點呢？咁我知好多嘅弟兄姊妹啊，或者有一啲嘅基督徒呢，佢第一時間佢會諗，我呢好想去幫嗰啲嘅人，好想呢去支援一下，好想呢去愛佢哋，好想同佢哋呢走過呢一個嘅難關。咁我都係一個咁嘅諗法嘅。咁所以我覺得有幾個階段可能我哋會去面對。咁第一個階段係乜嘢呢？第一個階段就係我稱佢為 presence 啊。presence 即係咩意思呢？即係我哋同佢哋係共存嘅，係一齊嘅。有時未必一開始就係幫嘅，即係你知幫呢一樣嘢呢，又視乎佢 ready 唔 ready 去俾人幫，又視乎我哋 ready 唔 ready 去幫人，視乎佢揾一個合適嘅對象，又視乎我哋係咪一個合適嘅對象。所以好多時呢，都唔係即係一開始就係幫唔幫嘅，而係presence，即係我哋一個 available，我係available 呢去提供支援嘅。你隨時都可以揾我去支援你嘅。咁可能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底下呢，咁去到某個時候呢，咁我哋就能夠再進一步去諗多少少。咁耶穌呢喺呢方面呢係真係做得好優美嘅。唔知你有冇記得呢？喺以馬忤斯路裏邊呢，有2個門徒啊。當時佢哋由耶路撒冷好灰心行翻落去以馬忤斯路嗰度噶嘛。咁有冇人計過嗰段路呢？大概有幾長啊？嗰段路呢就有12.5公里。咁如果你由耶路撒冷行落去嗰度呢，係一個落山嘅山路嚟嘅。咁我當大概1個鐘頭到行1公里啦。咁即係行10零個鐘頭，咁先至呢可以行到去以馬忤斯。咁耶穌應該就唔係同佢行到尾嘅。咁但係你睇佢嗰個行法呢，應該都行咗大部分嘅路。咁一路行一路行，又唔係即刻去介入喎。行到呢，嗰2個人都 ready 去講啦 ，ready 去開放自己。咁耶穌呢就話：我一直都係 present 喺度嘅，我 available 呢去同你去傾下呢件事情。所以我哋個主呢去關心人好有耐性，一路等到嗰個人係真係能夠開放自己呢，佢就盡力去幫佢。咁呢個第一個階段啦。咁第二個階段即係我比較中意係用同行多啲。有時幫呢，好似我哋勁啲嘅，佢渣啲嘅，咁於是我哋用一個勁啲嘅身份呢去走入去個世界嘅裏邊，都唔係話即係邊個勁啲邊個渣啲㗎啦。其實遇到一啲咁樣嘅情況呢，大家都係好困難嘅。不過我哋點樣可以一齊行過呢啲嘅困境呢？呢個係一個同行嘅階段啦。咁同行有時都唔需要講太多一啲我哋嘅想法。我舉個例子，譬如我有個朋友呢，佢喺嗰個災難嘅時候，好想過去幫手做義工。咁但係佢份工走唔甩喎。咁於是呢，佢就睇住新聞又行唔開。咁跟住又好想去，每日就係 judge 自己。唉，點解我唔能夠去幫手啊？我諗我唔需要再俾一啲 judgement 佢啦，唔需要再去講話你去唔到真係好慘。其實佢每日都自己同自己講緊。
咁但係呢個同行就係聽佢講，俾佢有機會去表達一下佢嘅情緒，或者如果能夠嘅話，我哋可以一齊揾啲方向咯，都唔使走落去嘅，仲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方案去諗嘅，可以試下咁樣同佢同行。咁啊，但係第三呢，就係即係要去解決一啲問題啦。其實最理想就係同佢一齊去解決問題。當佢遇到有困難，同佢分析啊，同佢坐喺度啊，都唔一定最幫到件事。同佢能夠一齊去處理嗰個問題，係最好嘅。咁不過未必我哋嗰個能力可以做到啦。咁所以如果我哋能夠同佢去揾啲專業啲嘅支援啊，咁或者呢會幫到佢多少少。咁唔知你呢係喺邊個階段啊？咁如果你有朋友或者朋友嘅朋友，或者咧識得一啲咁嘅人呢，咁我希望你都諗下，神俾我哋呢點樣嘅角色去支援佢哋呢？咁我有一段聖經呢同大家去分享。咁啊，其實呢段聖經喺羅馬書嘅12章3節啦。有冇印象？羅馬書第12章1至2節講咩啊？所以弟兄們，我以神嘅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啊嘛。咁我哋讀到嘅時候會好熱烈，哇！我將我全人獻上俾神去使用。咁啊，但係聖經呢，就即係兩邊都講得好好。一講完話全人獻上之後呢，第3節就咁樣提醒，就話唔好看自己過於所當看嘅。當然我哋係好期望將我哋全人去擺上，但係我哋有我哋嘅限制，有我哋自己嘅問題，所以神就話按住我哋嘅能力做得合乎中道。如果你有印象舊約裏邊呢，嗰個俄便以德啊，咁佢呢做嗰個聖殿裏邊嘅工作嘅時候呢，聖經裏邊有一句呢講得好好，一日盡一日嘅份，按住神俾佢嘅能力有幾多，佢就做到嗰一度咁。咁呢個呢係唔好看自己過於所當看，然後盡力呢參與落去支援嘅裏邊。咁有啲年青人呢，當日就走咗落去做義工啦。咁我自己都受到激勵喎。咁我都話我都應該可以去幫手嘅。咁但係呢，我年紀如果咁樣通頂，我搞唔掂。咁所以我後尾見到佢哋咁熱心，咁我都受到激勵。咁我又 join 一啲機構，咁希望即係做啲長遠啲嘅支援啦。咁我哋面對呢件事呢，希望就係咁樣去同災民一齊去過渡。咁我想同你哋呢，先有一個祈禱，特別為呢件事一齊去禱告。親愛嘅主，我哋去懇求你，俾我哋有力量去愛我哋身邊嘅人，特別去愛大埔區裏邊唔同嘅災民。佢哋確實係遇到好大嘅困難。我哋求主去施恩，透過唔同嘅人將愛帶俾佢哋。我哋又求主去為佢哋前邊嘅生活預備，可能喺居所、喺經濟或者喺輔導上邊，佢哋需要支援。我哋懇求主透過唔同嘅人去將愛帶俾佢哋。我哋又懇求主去施恩。我哋知你比我哋更重視佢哋嘅靈魂。希望佢哋每一個喺災難嘅裏邊都能夠遇見主，喺神嘅裏邊揾到希望。我哋將大埔區嘅居民去交上，願主去紀念。我哋一息間有講道嘅時間，我哋又求主幫助我哋能夠再一次將我哋嘅眼睛集中喺你嘅身上，讓我哋透過你嘅話得到提醒。多謝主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好，咁我今日咧會有第二個專題係講真係講釋經㗎啦。咁上次我哋就講咗啲譯本裏邊嘅比較啦。咁所以我今日咧想講兩個釋經嘅方向。咁係啲好簡單嘅嘢嚟嘅，唔需要咧你讀好多神學，或者唔需要你學歷好高。係你可能你基本上你平時睇到報紙咧，你就已經有能力用呢兩個方向咧去解釋聖經㗎啦。咁我稱佢為聖經馬拉松。呢個咧好似一個長線跑步咁嘅，係要好有忍耐啊，好堅持啊，先至能夠做到。咁有個人，呢個人叫做秋煙哥，有冇見過秋煙哥呢個人？咁好勁喎！佢喺內地裏邊咧就跑馬拉松。佢報道點講咧？佢就話咧，佢一路跑馬拉松咧就煙駁煙咁樣去跑嘅喎。佢跑42公里咧，就大概係跑3個鐘頭28分鐘。煙駁煙，跟住呢就42公里跑3個鐘頭28分鐘，咁快到點樣呢？咁我呢就將佢轉翻係我哋嗰個嘅路程。咁我哋呢一度呢，行去旺角大概就係12公里度啦。咁你如果行去旺角，你有冇計下你自己大概要行幾耐啊？咁
咁我諗我由呢度行去旺角，可能行個半鐘都應該勉強係到嘅。咁要對翻阿秋煙哥嗰個嘅速度呢，佢應該呢就係1個鐘頭之內呢，就能夠由呢度跑到過去旺角啦。咁好犀利喎，因為佢煙駁煙呢，咁樣都可以做到咁快嘅速度去到咁。咁我點解會用阿秋煙哥呢個講法呢？咁你就會發覺有啲人呢，佢做嘢呢，佢唔係好使跟規矩嘅。佢打天才波咧都可以好勁抽，咁但係咧啲平民百姓咧就唔係咁嘅喎。平民百姓咧佢咧就要跟規矩咧，佢先至搞得掂嘅喎。咁呢個就日本咧另一場嘅馬拉松。咁呢場馬拉松咧好出名嘅，263個人去跑，有262個人咧係取消資格嘅。點解會有262個人取消資格咧？因為第一個人跑啱咗路，然後第二個就開始錯啦，一路錯到尾咧。都係條路咧跑得唔啱嘅，咁所以第二個人佢自己睇條路睇得唔準確咧，就累咗200幾人咧，都唔能夠完成嗰個比賽。咁我想講咩咧？平民百姓咧係真係跟規矩咧，佢先至搞得掂喎。一唔跟規矩咧，佢就唔知自己跑咗去邊。咁所以正常跑馬拉松就係唔偷懶啦，要飲食節制啦，堅持原則啦，然後唔放棄啦咁。咁呢兩個例子。咁我想講乜嘢？如果你平時讀聖經嘅時候呢，我唔知你係咪打天才波就搞得掂嗰啲人喎？咁其實唔係負面嘅喎，打天才波搞得掂呢，咁啊最好啦，使乜咁辛苦喺度背啊，然後去釋經啊，然後呢就去研究啊咁。打天才波搞得掂呢，咁我明白聖經就最好啦。咁我記得以前我讀神學呢，有個同學呢，真係天才波就搞得掂嘅咯。因為佢呢就入咗麻省理工裏邊呢搞 IT 嘅，仲要唔係呢普通咁入去喎，係拔尖入去嘅。咁個 IQ 非常高嘅。讀聖經嗰啲呢，我哋可能讀4個鐘頭呢，佢半個鐘頭佢就搞掂晒嗰啲嘅嘢㗎啦咁。咁啊，但係呢，後來出咗嚟做傳道人之後呢，佢就突然間發覺，喂，都唔可以次次打天才波喎，因為呢，你打下天才波呢，1次2次3次搞得掂，去到之後呢，你啲嘢次次都唔可以重複㗎喎。咁所以去到比較多啲嘅時間呢，佢就發覺要去認真預備啦咁。咁啊當然你話唔打天才波，要認真去讀嘅，咁點呢？咁啊要睇背景咯，睇嗰啲文字咯，然後睇解釋同埋睇應用係點樣去做咯。咁呢個呢，就係2種嘅方法。咁你想係天才波定係憑實力取勝啊？不過你冇得揀㗎啦，我哋讀聖經一定要憑實力去取勝。咁我舉4個例子。4個例子係乜嘢呢？如果你打天才波去搞呢啲嘅聖經呢，就會有啲麻煩嘅喎。咁我呢個唔知真定假，咁我都係聽翻嚟嘅啫。就話呢，有啲人呢，佢就喺拍拖嘅時候呢，就去問下神嘅心意。神啊，我應唔應該同呢個人開始呢？咁啊曾經有個男仔呢，就問啦，就話神啊，我應唔應該同呢個女仔開始呢？咁啊跟住就睇下聖經，平時係咪點讀㗎啦？不過拍拖啊一定要讀下啦。一揭開咁啊一篤落去，耶穌哭了。跟住就嚇到佢，哇死啦！耶穌哭了，即係我唔可以同嗰個女仔喺埋一齊咯咁。哇，完全係亂咁嚟嘅解經嚟嘅。咁我哋陣間會講下呢段經文咧點樣去處理。咁啊，第二個係乜嘢呢？第二個呢，就內地有個都幾出名嘅傳道人，咁啊好早期㗎啦。咁佢呢解釋來跟從我嗰個來字啊。咁佢話點解啊？來字咪有個十字架咯，下邊有3個人咯。咁十字架下面有3個人，嗱耶穌就喺中間啦，左邊一個強盜，右邊一個強盜。佢咁樣解釋嗰個來字喎，你覺得 O 唔 OK 啊？都 OK 啦，不過就比較多啲幻想嘅空間咯。咁啊，如果解翻嗰個字就好少少。嗱，但係當時嗰個中國嘅文化係咁樣嘅，咁所以你都唔能夠完全去怪佢。咁但係我哋有時釋經呢，太多幻想嘅空間呢，可能就即係對嗰個解經唔係咁好。咁呢個就仲離譜啦！呢個呢，就都唔知我係咪真基督徒啦。佢就話佢呢祈禱嘅時候呢，就有啲鑽石就出咗嚟啊！咁所以佢話佢喺屋企裏邊揾到1、2、3、4、5、6、7、8，揾到8粒鑽石。咁佢話仲有嘅，咁啊祈到鑽石都出嚟就係成功㗎啦咁。咁啊呢啲應該都係講大話㗎啦咁。咁啊仲有最後呢個，咁最後呢個呢，就係猶太人拉比嘅釋經嚟嘅。猶太人拉比嘅釋經呢，其實佢哋唔求其嘅喎，亦都唔係打天才波，佢哋好認真嘅。但係喺佢每一次解經嘅時候呢，佢都要有個理念。呢個理念呢，就係我需要絕
對對我嘅國家忠誠，我需要絕對對神嘅子民忠誠，我需要將所有嘅人物都係解釋成為正面。咁係點呢？嗱，譬如亞倫嘅兒子拿答亞比戶，咁呢段經文好簡單啫，佢攞自己嗰個香爐，然後用自己嘅火去獻祭，獻祭要獻神嗰啲噶嘛，唔係獻自己嗰啲噶嘛。咁樣獻之後呢，神呢就審判佢，所以有火呢就從神嗰度出嚟，就將佢哋消滅啦。咁拉比佢點樣去解呢一段聖經呢？拉比去解嘅時候呢，佢就會將自己主觀嘅睇法套入去。亞倫係大祭司，然後拿答亞比戶係祭司嘅兒子，佢哋侍奉神。以色列人對於侍奉神係應該非常正面噶嘛，唔可以負面去處理佢噶嘛。咁點樣去解釋下邊有火從耶和華面前出來，將佢哋消滅呢？因為佢哋獻出榮耀嘅奉獻，所以神悅納將佢哋接到天上去。你哋點樣睇呢件事啊？我就覺得夾硬啲咯，同埋主觀啲咯，或者係暴力啲咯。好多個人嘅睇法咯。咁嗱，4個有特色嘅釋經例子，咁你就會發覺打天才波又好，或者咧喺處理嘅時候咧技術上出問題又好，咁咧就會令到嗰啲釋經咧就會可能唔係咁準確，冇處理上下文，冇處理字嘅意思，冇釋經，冇聖經，或者騎劫聖經，都會對我哋咧攞個真理咧會出現一啲嘅影響嘅。咁我今日咧會希望講下2個方法，等我哋喺讀聖經嘅時候咧可以踏實啲。好，咁我哋先讀一段聖經啊，馬太福音5章17至19節。好，預備3、2、1。莫想我要落廢掉。耶穌咧喺聖經嘅時候咧，佢係算一個劃時代嘅人物嚟嘅。咁佢點樣劃時代咧？佢係由舊約一路橫跨去到新約嗰個嘅時期。咁啊，題外話問下大家，新約呢一樣嘢咧係由幾時開始㗎？新約呢個約係由乜嘢時候開始？嚇？耶穌出世嘅時候，新約開始。有冇其他睇法？新約嗰個約，我哋新約聖經就由馬太福音開始啦。一個家譜讀得好辛苦，然後有3個女人喺裏邊，好辛苦嘅。咁啊新約呢個約係幾時開始呢？呢個約嘅開始應該喺第一次嘅聖餐，耶穌舉起杯嘅時候，這杯是我用血所立嘅新約啊嘛。咁個新約就喺嗰一刻去成立。咁當然你話喂唔係喎，我哋咧嘅神係穿越時間嘅，佢唔受時間捆綁啊嘛，都 OK 嘅，都唔受時間捆綁嘅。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喺嗰個時間上邊咧，就係嗰個舉杯嘅時候咧，就去立第一次嗰個嘅新約。咁我想講咩咧？耶穌係一個跨時代嘅人物嚟嘅，佢由舊約，然後一路去到新約。又帶領我哋咧去到新約，用新約嘅角度咧去睇舊約聖經同埋睇新約聖經。咁你話有乜嘢唔同呢？當時嘅人咧就成日都有一個誤會嘅。呢個誤會咧就係以為耶穌嚟其實係咪為咗要去廢掉舊約㗎？舊約嗰啲已經過去啦，所以我哋唔再去睇舊約。我哋咧從耶穌立約開始咧，我哋往前邊全部都係用新約去處理我哋咧嗰個嘅信仰。咁耶穌喺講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咧，佢就話啦：其實我嚟唔係為咗廢掉律法同埋先知。咁呢個律法就係講緊摩西五經嗰個 Torah 啦。咁先知咧就係講緊我哋嗰大小先知書啦。咁仲有啲唔喺入邊喎，咁百詩針傳歌，咁去咗邊度咧？律法同埋先知。咁其實呢個好簡單嘅啫。
因為咧呢個白絲針傳歌咧成為正典嗰個時間咧，其實係後過耶穌嘅。咁所以咧喺耶穌時期咧最完整就係攞住律法書同埋先知書咁。咁呢個後話啦，你可以再去即係去睇呢件事。但係耶穌咧就話啦：我嚟唔係為咗要廢掉舊約嘅，我嚟係為咗要成全舊約嘅咁。咁啊成全即係點解啊？成全呢個字係乜嘢嘅想法嚟㗎？咁我用一個勁差嘅例子去解釋。咁我最近咧就因為咳啦，咁所以我就買啲喉糖啊。咁就唔係買嗰啲普通嘅喉糖，有藥力嗰啲喉糖。咁通常我哋咧買完之後咧，咁我哋就會睇下嗰個藥名係啲咩啦。咁然後睇下說明書，我每一日可以食嘅份量係幾多啦。跟住就跟住嗰個份量咧，再食翻嗰粒嘅藥啦。咁唔知你哋係咪咁樣啦？咁我咧就攞住粒藥，然後睇完說明書，跟住去食。你淨係有粒藥咧冇用㗎，因為你唔知點樣去用佢啊嘛。你加咗個説明書落去咧，你就能夠咧去運用呢一粒嘅藥啦。咁所以我用呢個勁差嘅例子，舊約你攞咗一樣嘢，新約佢有個指引話俾你聽，你點樣去運用舊約呢個聖經。咁你話呢個例子太差唔掂嘅，唔緊要，我哋用希伯來書。希伯來書咧就話咧舊約其實係嗰個影兒嚟嘅，新約係嗰個實體。所以耶穌佢同呢一班人講咧，就話佢嚟其實唔係為咗要廢掉舊約嘅，佢係要清清楚楚話俾你聽舊約應該點樣使用。我哋點樣從新約嘅角度去睇神整個救恩設立嘅意義喺邊度？咁但係咧，當耶穌講完之後咧，佢就突然講咗一句嘅説話啦，就話咧律法嘅一點一畫也不能廢去，都要成全。咁呢個一點一畫不能廢去係乜嘢意思呢？其實就係講緊咧呢一啲希伯來文嘅文字嘅。咁嗰個一點咧就係講緊呢個 Yo 嘅字啦。咁 Yo 呢個得一點咧，你見到佢好細啦，好似冇乜意義啦，冇乜意思啦。但係 Yo 呢個字咧喺希伯來文裏邊咧係超級重要嘅。咁你記得我上次講過話咧，神嗰個名啊，其中嗰個叫亞維啊嘛，亞維嘅開始就係呢一個嘅字眼啦。所以佢哋話最細嗰個嘅一點咧，你廢去咗咧，神嘅名啊都俾搞到出事，咁就係咁嘅意思。一點不能廢去，咁一畫係咩意思咧？就係講緊呢個 dalet 同埋呢個娃啦。咁啊 dalet 咧，你見佢好似一個嘅T 字咁樣噶嘛，呢度突出咗少少。咁啊，然後呢個娃咧，呢度冇突出噶嘛。咁呢個畫咧就係講緊呢個突出嘅位置。一點一畫，如果你廢去咗之後咧，聖經裏邊有好多嘅文字咧就會出問題啦咁啊，所以如果你睇呢一段聖經咧，你就會發覺，喂，原來耶穌佢咧係好重視聖經裏邊每一個字嗰個解釋嘅喎。如果每一個字嘅解釋出咗問題咧，好似你起樓咁樣，越起就會越歪，越起就會喺嗰個真理上邊咧出現一啲嘅謬誤㗎啦咁。咁啊，從呢度咧睇到逐字釋經嗰個重要。咁我咧就想同你哋咧去仔細睇下呢個所謂嘅一點一畫逐字釋經喺嗰個嘅釋經嘅上邊咧，應該點樣去處理咧？咁我哋可以話咧逐字釋經係一個方法啦，但係我比較傾向覺得係一個讀經嘅態度多啲。咁點解係一個讀經嘅態度咧？咁我想講一個例子，就係我有一次喺另一間教會啊，唔係呢間教會。咁另一間教會咧就同一啲後生仔咧煮麵食啊。咁佢煮麵，咁我擺低咗之後咧就話：喂，你煮啦，我要搞另一啲嘢。咁我轉頭翻嚟再幫手。咁嗰個後生仔咧就將成個公仔麵連埋個袋咧就劈落啲水嗰度。咁翻轉頭咧就見到個袋喺度煲緊咯。我問佢：你喺度做緊乜嘢？佢話：我咪喺度煲麵咯，咪成個麵抌落去咯咁。咁佢就即係咪唔知平時食杯麵食得多啊，所以唔識得拆袋呢一樣嘢咁。嗱，唔係所有年青人都係咁㗎。我做咗咁耐，得一個年青人係咁嘅啫。你唔好標籤到咧，呢個年代嗰啲精師個個都係咁㗎啦。咁唔係，係得嗰個嘅啫。咁但係我想講咩咧？我話逐字釋經，你話佢係一個釋經方法都係嘅。咁但係煲公仔麵搣袋係咪一個方法咧？
我覺得可能係一個食麵嘅態度定係點呢？總之你食麵你就係要做呢樣嘢啦。你讀經你就應該就係識得要逐字解經啦。咁我認為係咁樣樣。咁逐字解經，你首先要處理嗰個文字係點解，你又要處理呢上下文係點解。咁你唔好以為呢有啲傳道人呢企喺個台嗰度講下啲希伯來文啊，或者講下啲希臘文啊嗰啲呢，佢哋識經就叻啲喎。其實嗰啲人渣呢，就先至咧需要係咁樣做嘅。譬如你見到我成日都喺度講噶嘛，咁只不過就係我唔識得將嗰樣嘢咧搞翻做廣東話同大家講，咁我先至咧需要咁樣去做。咁有一個牧師咧曾經就咁樣講啦，佢就話咧你識得上下文嘅釋經咧，係比識原文釋經咧係更加重要嘅，因為你上下文咧佢會提供一個框架，呢個框架咧綁住咗嗰個字係點樣用，咁你識得上下文綁住咗個字點樣去用，咁你咪知道嗰段經文係點解咯。咁你就算識得原文釋經冇意思嘅喎，因為你知道嗰個字啫嘛，嗰個字可能有10個解法，上邊下邊你睇唔到係乜嘢嘢，對你嗰個釋經唔會有好大嘅幫助。咁如果你識得上下文去處理嗰個文字呢，對我哋解釋聖經呢，就會有多啲嘅意思喺裏邊。咁我舉3個例子啦，都係一啲我哋必須要用逐字釋經呢先至能夠解決得到嘅。譬如呢一個防備犬類和作惡的，嗱，保羅呢就喺腓立比書3章鬧緊嗰啲假教師啊，或者鬧緊嗰啲行割禮嘅人啦。咁啊，其中有一句呢就話防備犬類和作惡的。呢個犬類，你有冇試過曾經喺講台裏邊咧聽過啲人去鬧人呢？你呢啲畜生嚟㗎，你啲係狗嚟㗎，咁就係咁嘅誇張嘅情況啦。你係畜生嚟㗎。嗱，保羅嬲到一個咁嘅地步，就鬧人哋咧扭曲咗真理，畜生都不如咁。咁啊，原來咧係咁嘅情況。咁我當然啦，有時我哋讀經咧就都有啲怕啦。哇！嗱，人哋畜生好似好大件事咁樣樣喎。咁啊，真係要原文你先至可以搞得到。咁呢個拿你嬰孩摔在磐石上的那人便為有福，有冇讀過呢段經文啊？將個細路仔抌落磐石嗰度，咁你就有福啦。咁啊，鬧緊呢嗰啲巴比倫人呢，就去殺害啲猶太人啊嘛。咁所以佢哋寫翻個詩篇出嚟呢，就話攞嗰啲巴比倫人嘅嬰孩摔在磐石上面呢，係有福。發脾氣係咪有問題㗎？嬲人哋係咪有問題㗎？聖經唔想我哋嬲人哋，唔想我哋發脾氣㗎啦。咁但係神又俾佢哋咧擺咗句咁嘅聖經喺裏邊喎。神就話俾我哋聽，係有問題嘅，但係咧佢容許我哋喺一個有問題嘅狀態底下去親近神。所以咧，你有呢個憤怒，神係明白，神係接納。不過你記得，你有呢個情況，你應該去揾神。你唔係應該自己私自去處理。咁啊，仲有第3個啦。嗱，耶穌，倘若可行，求你叫這杯離開我，然而唔好照我嘅意思，只要照你嘅意思。嗱，通常我哋都會講下邊啦，就話唔好照我嘅意思，照你嘅意思啦。耶穌就話我跟神嗰個意思嘅。但係其實上面嗰句係乜嘢呢？耶穌都有掙扎嘅喎。我可唔可以跟自己嘅想法呢？我可唔可以咧跟翻自己嘅軟弱呢？咁佢搞咗一輪之後呢，佢發覺，我都係要跟翻神嘅意思嘅，我唔可以跟翻自己嘅意思嘅。咁有時如果你遇到自己或者遇到你身邊嘅人有軟弱嘅時候，我哋會唔會第一個時間就會諗就係，哇，咁樣好似靈性唔係幾好喎？其實耶穌都會有咧軟弱嗰陣嘅。不過耶穌同我哋最唔同就係佢有困難，佢去翻天父嗰度去揾方法、揾出路。咁你逐字釋經呢，你就會發覺呢，佢裏邊呢俾到我一啲唔同嘅睇法。我用一段經文去解釋嗰個重要。咁啊，耶穌哭了啦。頭先我哋就講話嗰個男仔打開督到耶穌哭了，然後就話神俾佢拍拖啊嘛。其實成段聖經完全唔係講緊呢件事情。咁件事好簡單嘅啫。就係咧，拉撒路死咗，然後耶穌咧就要由耶路撒冷去伯大尼嗰度，咁啊跟住咧就去揾佢哋啦。咁啊6里大概有幾遠到啊？可能我哋呢一度行到上月華街咁近到嘅啫。但係耶穌咧就等咗4日喎，先至咧肯起步去到拉撒路嗰度。其實佢同呢一家人咧係好熟㗎。因為咧，佢去耶路撒冷傳道
然後佢出翻去嘅時候呢，有時會住喺佢哋嗰度，或者呢，有時會利用佢嗰個地方呢去講道啊，去見下啲人啊咁。咁同呢家人好熟㗎，但係佢都等咗4日，然後先至呢去幫拉撒路。如果你有啲勁 friend 嘅人，佢有事，你會唔會等4日啊？可能我哋4分鐘都去咗咯喎。不過耶穌特登為咗要呢4日嘅出現，就係想透過顯出神蹟，將神嘅榮耀帶翻出嚟。咁啊4日過咗之後，耶穌去啦。去嘅時候，第一時間見到馬大。馬大呢就同耶穌講：我知喺末日嗰陣，拉撒路會復活嘅。咁啊，然後呢又見到瑪利亞咯。瑪利亞喊晒，同耶穌講：耶穌，如果你早嚟到，我兄弟就唔使死啦。咁啊，跟住耶穌見到馬大、瑪利亞喊，見到身邊嗰啲嘅人都喺度喊，跟住聖經就講啦，耶穌哭了係點樣啊？耶穌哭了之前有一句就話耶穌心裏悲嘆，又甚憂愁，然後耶穌哭了。耶穌點解喊啊？其實隔多5分鐘，拉撒路都要復活咯。咁耶穌點解喊啊？耶穌心裏悲嘆，又甚憂愁。佢搞咁大輪嘅嘢，其實就係為咗要見證神嘅榮耀，能夠將人從死裏去提拔起嚟嘛。佢能夠拯救人啊嘛。佢希望透過呢個神蹟，等人可以相信神，然後透過神得到救恩啊嘛。搞咁大輪嘢，其實佢最大嘅希望就係人能夠透過神蹟遇見神。但係佢見到最熟嘅馬大喊，最熟嘅瑪利亞喊，見到所有人都喊，耶穌心裏悲嘆，又甚憂愁。我仲要做啲乜嘢先至能夠令到人明白神係能夠拯救人嘅呢？耶穌悲嘆唔係因為拉撒路死，耶穌悲嘆係因為講極嗰啲人都唔願意相信神有能力將人拯救過嚟。所以你呢去讀到上下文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咦，原來我哋嘅主係因為啲人唔能夠信神而感到嗰種嘅痛苦喎。咁如果你仔細去讀聖經呢，你就會發覺文字呢，佢會幫到我哋呢去有啲唔同嘅一啲對聖經嘅想法。咁我舉個例子俾大家聽，嗰個文字釋經係幾重要呢？我有一次呢就撞到有個後生仔，咁呢個後生仔呢，佢嚟到嘅時候唔係我哋教會㗎。咁佢嚟到嘅時候呢，咁佢都好認真去參與聚會，好認真去聽聖經，好認真呢希望喺個信仰度有進步。但係佢嚟咗幾次之後，我就留意下佢，咦，點解佢好似坐得好唔舒服啊？喺教會好似即係好不安啊，有啲問題咁樣呢。咁啊女仔嚟㗎，咁我就即係同佢傾下偈。咁佢話俾我聽呢，佢每次聽到天父愛我哋呢，佢就覺得好恐懼。咁佢話原來佢細個呢，每一晚佢爸爸呢都會暴力推開佢個房門，然後可能鬧佢啊，或者又家暴打佢啊，咁亦都會再做一啲真係傷害佢嘅行為。佢話佢每一日就面對爸爸係一個咁嘅情況。到佢大個，佢聽到話天父愛佢，佢一聽到天父佢就諗起個肉身我爸爸。咁我就大件事啦！天父嗰個字同個肉身爸爸嗰個概念綁埋一齊，咁佢返教會佢冇辦法再成長落去嘅喎。咁當時有2個好好嘅大姐姐，咁第一樣都係嗰個 presence 啊，話俾佢聽我 available 咧喺你側邊咧陪住你去過渡。咁即係真係每次聚會坐喺佢側邊啦。咁唔單止嗰2個鐘㗎，其實平日咧係真係成日喺佢側邊。咁我呢，又唔係女仔，我冇辦法咁樣做啦。但係我嘅責任呢，就係幫佢去處理天父呢2個字，同佢攞住本聖經去解天父係啲乜嘢，神係乜嘢，耶和華係乜嘢。咁一路講到幾時呢？件事有轉機呢，就係同佢讀到詩篇42篇5節啊。咁一路讀到呢一度呢，就話呢，神嘅笑面去幫助佢。我自己都唔知點解嘅喎。不過咧，突然間佢腦裏邊咧嗰個家暴嘅形象咧，變咗做天父嘅笑臉去望住佢，佢喺個信仰度就能夠繼續向前去行啦。
所以弟兄姊妹喺嗰個文字嘅釋經上邊，如果我哋落功夫呢，我哋會發覺原來神真係透過嗰啲字呢，同我哋去講説話嘅喎。咁跟住呢，我想講第二樣嘢。頭先我係認真用唔同譯本了解經文意思係我哋嘅責任啦，同埋呢，我哋盡力去處理嗰個上下文，睇下神要同我哋講啲咩嘢咁。好，跟住我想講第二樣。第二樣呢，除咗處理嗰個文字之外呢，我哋仲有另一個責任嘅。呢個責任呢，就係讓聖經嘅説話可以同我哋嘅生活接軌。咁你話乜嘢叫做同我哋嘅生活接軌啊？咁其實讀聖經呢，可能有一個咁樣嘅光譜喺裏邊嘅。咁我稍微認為有一樣嘢呢，係唔係太理想嘅，就係如果你讀到所有經文，最後佢都係有相同嘅解釋呢，就可能喺我哋嗰個釋經上邊呢，係出咗少少嘅問題嘅。譬如可能有啲人，我讀創世記第一章，神要我傳福音咯，讀到水變酒，神要我傳福音咯，讀到最後晚餐，神要我傳福音咯，然後掃羅改名，神要我傳福音咯。如果你讀所有嘅經文，最後都係得一個答案，我要傳福音咯。咁可能呢，喺嗰個解釋上邊呢，我哋未能夠做得咁多元，同埋明白每個經文嗰個意思。曾經有個神父呢，佢就咁樣講，就話：喂，你哋讀嗰個四福音咁多章，好難讀喎。我哋好唔好將四福音合成做一卷嘅聖經？嗰啲重複咗嘅刪除咗佢。咁大家讀嘅時候咪方便啲咯。咁呢個講法係完全係將聖經拆毀咗㗎，因為每一個人應該係立體㗎嘛。嗱，好似你係立體㗎嘛，你去睇正面嘅時候、睇側面嘅時候、睇後面嘅時候係唔同㗎。如果你將四卷拆做一卷，馬太福音講耶穌係地上嘅王，跟住馬可福音講耶穌係僕人，路加福音講耶穌係完全嘅人，約翰福音講耶穌係天上嘅王，完全睇唔到㗎咯喎。咁有啲人佢會認為，總之就短快就 OK 㗎啦，咁唔係太理想。如果所有經文都係得同一個解釋呢，咁請你去留意下呢件事。比較好少少呢，我覺得我哋睇到每個經文有啲咩唔同，咁我哋呢喺個信仰度會多啲突破。譬如創世記講到神造世界有3個法則咯，呢個法則第一呢就係要去創造嘅，第二呢就分門別類嘅。第三呢，就係嗰個果子含有核啊嘛，要豐盛嘅人呢，就要生養眾多，遍滿全地。神希望佢嘅豐富遍滿全地嘅，咁你咪讀到創世記第一章裏邊嗰個特色咯。水變酒，證明耶穌係神子耶穌啊嘛，等人可以相信耶穌就係嗰一位嘅彌賽亞啦。跟住掃羅改名，掃羅呢個字有得解嘅喎。掃羅解神的求問，咁佢嘅爸爸呢，就希望掃羅可以求問神啦。咁但係佢改做保羅。保羅呢個字解咩啊？解微小啊！保羅佢喺信咗耶穌之後，佢就立志希望我自己喺神嗰度變得微小，神能夠彰顯出嚟咁。咁你將呢啲經文咧解釋出嚟咧，你就會揾到佢有唔同嘅真理。但係我想提出最重要嘅一樣嘢，喺你搞完之後，如果你唔能夠將呢段經文同你嘅生活接軌嘅話咧，嗰段經文唔能夠對你造成影響嘅話呢，呢啲只係文字上面嘅遊戲啫。聖經幾時對我哋嘅生命產生嗰種震撼嘅影響力啊？就係神嘅説話打入我哋嘅內心，感動我哋有改變。咁呢個呢，先至係令到我哋嘅生命有進步啊嘛。所以我哋就成日都要問啦，究竟讀咗呢段經文同我有啲咩關係呢？我生活上邊點樣透過呢段聖經可以更加貼近神嘅心意呢？譬如我呢度個電腦冧咗啦。譬如我哋頭先咧講嗰個耶穌哭了嘅經文啦。咁你好明顯讀到咯，就係耶穌反覆講述，但係人就唔明白或者唔願意明白啦。我估可能有啲人真係唔願意明白嘅，因為耶穌講咗咁多次啦，點會唔明白呢？唔明白或者唔願意明白，令到耶穌絕望啊！我仲要做啲咩嘢先至能夠令到你相信神蹟同埋相信神呢？耶穌絕望咁樣喊，呢個同我有咩關係？同我嘅生活有啲咩關係？耶穌有冇喺我嘅人生裏邊對住我日講夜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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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後我哋都係
咁你咪講咯，我咪繼續我係咁咯咁。耶穌可能都會對我哋係絕望地喊嘅。我哋要將神嘅話擺喺我哋嘅生活裏邊，讓佢影響我哋。咁呢句經文呢，先至能夠產生嗰個嘅意義。咁所以我希望弟兄姊妹喺你讀聖經嘅時候呢，你能夠讀到一個咁嘅地步。我記得好多年前呢，我就耐唔耐都會帶啲同學呢去探一個嘅傳道人。咁因為上緊網，我唔特別開名啦。但係我知你好多都去過。咁我就帶佢去探呢個傳道人。咁其實私底下呢，我同佢都係有啲交情。但係每次呢，都帶啲學生去到，咁一定係學生同佢傾偈㗎啦。佢就會講下佢嘅人生係點啦，講下佢細個就係彈琴嘅，跟住呢就彈貝多芬嘅。然後呢，講佢大個點樣建立教會嘅。講佢呢建立教會一段時間之後呢，又坐監。然後又會同啲同學講，我越坐監坐得耐，教會增長就越增長得多。所以呢，苦難係令到我哋呢得到神嘅祝福嘅咁。啲同學個個聽得好開心啦。每次講完之後呢，一定呢就係佢會帶佢遊下佢嗰幾棟嘅教會㗎啦，有3棟教會，有1000人。個個呢好開心，好興奮，最後就走。其實次次呢我都有啲失落，因為呢啲同學同佢傾晒啦，我冇乜機會同佢傾偈。卒之有一次呢，就佢嗰輪有啲病痛啊，有椎間盤突出，所以傾完偈之後呢，啲同學就周圍去睇緊啦。佢唔能夠即係周圍行，我坐低關心下佢，同佢傾偈，又講下我啲侍奉嘅近況。跟住臨走呢，我就同佢握手。以前都唔係好多機會同佢握手啦，啲同學因為成堆人咁樣同佢握手。我一同佢握手嘅時候呢，我突然間震一震。可能咁勁握到震一震，唔係真係嗰種觸電嗰種震，但係一握手嘅時候震一震。佢呢都見到我有個咁嘅情況，然後佢同我補咗一句嘅説話。我就諗，其實佢彈貝多芬啊，佢揸筆去寫字啊，佢即係都係做啲文書嘅嘢，應該一手就係好纖幼啊，好幼細啊。一握手嘅時候，點解我震一震呢？成隻手都係枕嚟喎。手指全部都係枕，手心全部都係枕。我震一震，跟住佢補咗句説話，佢話其實坐監都好辛苦。我真係重新去認識，係喎，原來為主付代價係好辛苦。我心裏邊響起一句聖經，係響嗰種，響咩呢？保羅話：世人都唔好攪擾我嘛，我身上有耶穌嘅印記。呢個印記原來有時係真係有血有淚喺裏邊。弟兄姊妹，我哋讀好多聖經啦，呢啲聖經幾時喺我哋心裏邊響起，然後感動我哋，然後使到我哋嘅生命有轉變呢？所以我有時都求神啊，我都希望我嗰個印記係真係有血有淚嘅，唔係啲淨係喺個台度講出嚟嘅嘢。係真係可以好踏實喺個生命裏邊有轉變，令到神喜悅嘅，令到身邊嘅人呢係得到祝福嘅。但願神呢去咁樣幫我哋2個層次，第一係處理嗰個字嘅意思，第二係令到嗰個聖經同我哋生命去接軌。最後個總結啦，重視嗰啲字義同埋上下文解經，搞原文嗰啲唔需要花太多時間，但係認真去做到每個字點解。然後揾到嗰段經文同我生命嘅接軌，就係我哋嗰個責任。好，最後請我哋一齊祈禱。親愛主，我哋多謝你，你俾我哋有機會去讀聖經。我哋求你嘅施恩，讓我哋讀嘅時候重視你嘅説話。喺我哋讀嘅時候，俾你嘅話去感動，又俾你嘅話去改變。我哋好需要神嘅話去提醒我哋，求你去幫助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多謝定航哥個分享啦，願意我哋咧都能夠喺讀聖經裏邊咧，我哋都能夠得着幫助。咁以下落嚟係有2分鐘嘅時間，大家可以去諗一諗頭先所聽嘅。咁跟住請阿 May 姐報告。